最尾阿 Jeffrey 去講一講下德賽失威係嘛？OK，咁啊，唔該晒你啊。喂，咁你好，開咗。先 thank you 啊，咪又同大家讲一讲啫，德赛西韦。如果大家即系上个礼拜有睇我直播咧，应该都听过我讲一次德赛西韦。咁啊，上次就主要系讲佢域控制器嗰边嗰个嘅business 嘅，咁就同大家讲过点解我觉得域控制器系一个即系将来嘅一个 big trend 咧。咁就今日就同大家即系深入少少咁去探讨一下，即系德赛西韦佢嗰个嘅其他嘅一啲业务啦。咁就我呢度打漏咗 tick，呢个应该系002920啊，打埋俾大家。系啦，tick 系002920德赛西韦。咁就佢主要嘅产品有啲咩咧？第一最大嗰嚿就系智能座舱啦，占佢嗰个嘅收入大概80%左右。咁就第二就系智能驾驶啦，大概占佢嗰个收入大概10%零，跟住就系网联服务，呢个就系比较少嘅一个部分，我暂时都未睇佢嘅。咁就智能座舱嗰方面咧，包括有啲咩咧？最大嗰 part 咧就系佢嗰个所謂嘅車載信息娛樂系統，咁其實就係即係車裏邊嗰個，譬如你聽音樂啊、上網啊、甚至係打電話啊嗰個嘅系統。大家見到可能而家啲車即係中間都有一個好似 iPad 咁嘅嘢，其實就係講緊呢個嘅信息娛樂系統啦。跟住就係駕駛信息顯示系統，其實就係佢車即係底盤前面嗰個儀表啦。大家如果即係揸開車都應該知道呢嚿嘢，即係以前嘅車係真係有嚿實體嘅嘢係喺度，即係有支針喺度發下發下咁。咁而家就佢做嗰個系統就係將佢變咗一個液晶體啊，咁就變咗個mon 咁樣嘅嘢啦。跟住另外就係上次同大家講過嘅呢個座艙域控制器咯，跟住就加埋啲空調控制器啊，諸如此類，咁就夾埋一齊就變咗佢呢個智能座艙嘅呢個成個嘅產品，咁就佔80%咗咯。跟住咧就係佔佢10%左右嘅生意，就係呢個智能駕駛，咁就包括又係上次同大家講過嘅呢個智能駕駛域控制器，咁同埋加埋一啲自動泊車嘅一啲 software 啦，同埋一啲譬如毫米波雷達嘅一啲 hardware 啊，咁就整體嚟講，呢個就係佢嗰個嘅一個 product mix 啦。咁就同大家睇一睇翻佢以前嗰個嘅，即係個歷史先睇翻佢個股價嘅表現。咁就大家睇到係2018年、2019年、2020年其實係落咗嚟嘅股價。咁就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嗰陣嗰個業績係差咗。咁點解差咗咧？其實就係因為嗰陣2018、2019年嗰陣中國嗰個汽車銷量其實係落咗嚟，落咗嚟都幾多嚇。咁所以咧，當時佢嗰個嘅，你見到佢啲收入啊，2019年係差咗啦，毛利率低咗啦，淨利率低咗，然之後每股收益都係落咗嚟，咁所以股價上咧都顯示咗出嚟係喺2018年落咗嚟。咁跟住咧，2020年咧就真係真正意義上係抽上去。咁當然第一就係因為個市喺2020年嗰陣就即係後半段就抽翻上去啦，另外都係因為佢2020年嗰陣咧，佢嗰個汽車嘅銷量開始喺下半年嗰度就即係回暖翻啦，同埋跟住就係多咗啲車企係講話要開始將架車變得更加智能咁另外亦都加埋佢有啲真正嘅即係多咗啲 product 去落地咁就令到佢成個嘅生意上你見到係一個大嘅反彈嚟嘅，即係本身落緊嚟，跟住就反彈翻去呢個6700嘅呢個收入水平。咁就一路一路去到而家，其實都係上升緊嘅。包括啱啱上個禮拜出嘅一個業績，其實都係都幾叫幾靚仔嘅。你見到佢即係雖然你見到佢淨利嗰度係差咗，但係其實因為係只係佢 R&D 嗰度加咗啦，同埋係 FX 嗰邊係有啲即係有啲損失咁所以整體嚟講，佢1H 其即係上半年其實都係幾靚仔個業績。咁就跟住落嚟就要問問題，就係佢跟住落嚟會唔會繼續
上去咧嗰個 business， 即係會賺更加多嘅錢咧。咁我就嘗試將佢呢幾個嘅 business 就分開做即係分開做唔同嘅 factor 去分析佢。咁就首先睇佢呢個車載娛樂系統先啦，咁就佔佢個收入61%，咁就分成呢個國內汽車銷量咯，咁就再乘翻即係呢啲車嘅銷量嗰、那個呢、這個娛樂系統嘅一個滲透率咯，跟住再乘翻得罪收入佢自己嗰個嘅市場份額，跟住就再睇埋佢嗰個價格同埋利用率，咁就去大概咁樣可以分析到佢嗰、那個即係、就是、business 會更好啊，定更差咧？從唔同嘅角度，咁就國內汽車銷量咧，其實而家2022年就其實即係同 Covid 嗰個情況底下就開始係穩步咁恢復緊。咁當然就唔係話超越咗2021年好多，咁而家係大概差唔多咯。睇翻條數，咁但係大家都見到就係喺政策方面都即係中央政府都更加多嘅支持，大家見到可能最近。李克強都出過嚟幾次講呢、這個，即係要支持呢、這個汽車業發展，同埋之前都好似參觀過比亞迪，我唔記得邊個官員嚇。咁就大家見到即係有個政策支持喺度咯。咁所以國內汽車嘅銷量咧，我就即係預計佢會係即係唔會好快咁增長，但係都應該會有一個即係穩步嘅一個發展。跟住就係滲透率方面咧，你見到車載娛樂系統嗰個滲透率其實而家已經去到90%啦。咁好明顯這個即係呢個娛樂系統就唔係玩一個滲透率嚟，咁就因為你都去到90%啦。而家大家預計去到2026年都係去到98%，咁所以嗰、那個從個滲透率嗰度睇咧，那個增長嘅空間就唔係好大。咁但係佢中間咧，係啦，咁中間嗰、那個即係。車載娛樂系統裏面有呢個座艙位控制器咧，而家其實個滲透率好低嘅啫，得6%。咁我上個禮拜都同大家講過點解會覺得佢會係即係個滲透率越嚟越高啊嚇。咁呢方面咧，個滲透率可能就會有一個比較大嘅上升空間。另外就係德賽西威佢嗰個市場份額啦，喺呢個娛樂系統其實就去到20%，咁就其實都係比較高噶啦。咁就上升空間都唔會太大，跟住 ASP 咧價格咧，我都預計佢係會穩步向上，因為就你諗下，但係而家即係車嘅一個終極發展會係點？就第一就係智能駕駛啦，自動駕駛啦，即係自己揸架車；第二就係將架車變成一個所謂嘅移動終端啦，即係變成一個喐得嘅手機咁樣。咁邊樣嘢易做啲咧，或者邊樣嘢近我哋多啲咧？其實就係即係移動終端，因為你見到啲其實自動駕駛而家都仲有好多嘅技術瓶頸喺度，係即係阻礙咗呢個嘅發展。咁就容易做啲就好明顯咧，係即係啲將佢裏邊變得更智能啊，可以上下網啊，睇下戲啊，諸如此類呢啲咁樣嘅嘢咁。咁就所以咧，我覺得佢呢個系統方面咧，就即係娛樂系統方面就會有一個即係更加多嘅車企係去 upgrade 咯嚇。同埋德賽西威佢又真係有一啲越嚟越多新嘅產品係去落地同埋 upgrade 嘅，譬如就佢有個第四代嘅座艙產品咁樣高通合作，咁就會係會就快係落地啦，係啦。咁就利潤率方面咧，就管理層就預計係保持穩定。咁但係佢話保持穩定咧，係咪真係保持穩定咧？呢方面就要再睇睇，我都未真係好深入去研究呢方面。係啦，咁就車載娛樂系統啦，大概係咁啦。主要都係講翻佢個 ASP 會向上啦，同埋滲透率會慢慢再加多少少嘅。啊，咁就呢方面我就唔覺佢會有一個好大。或真係好快嘅一個進展嚇，咁比較大嘅一個或者兩個嘅發展，我會覺得係呢個嘅駕駛信息系統、駕駛信息顯示系統，即係其實啱啱講嗰個液晶儀表啦，同埋係佢嗰個智能駕駛位控制器。咁就大家睇翻個滲透率，其實而家如果睇翻嗰個液晶體儀表係30%左右，咁就預計去到2026年有機會係去到10%，咁即係大概升咗1倍啊，5年內升1倍，咁就每年10%+左右。咁另外睇埋佢嗰個市場份額，其實而家都係比較細嘅，咁所以係有一個上升嘅空間喺度，係啦。
咁就 ASP 或者價格方面，我都覺得係會係 keep 住向上，因為講佢呢個液晶儀表就唔係話一啲好高科技嘅嘢，或者啲好難做嘅嘢，然之後因為突破咗啲技術，然之後就即係嗰個 cost 降咗落嚟 ，ASP 降咗落嚟，咁就佢唔係咁嘅情況啊，咁所以喺個滲透率越嚟高，越嚟多車企做呢樣嘢嘅情況底下咧，我預計嗰、那個價格咧，其實會係 keep 住向上。咁就利潤率咧，好似啱啱講，管理層都係 keep 住係覺得佢會係穩定，係啦。最後就嗰、那個智能駕駛域控制器嗰度啦，就都係講翻一個滲透率，譬如你見到佢而家滲透率去到5% 左右，咁就去到2026年啦，大概會去到上面係。2026年大概會到 20% 左右，咁呢個係令人最興奮嘅點嚟，因為你見到5年裏邊有一個4倍嘅增長，其實都係幾快嘅。咁就所以咧，我就覺得就呢、這個液晶儀表啦，同埋呢個域控制方面係令佢嗰個嘅生意係即係越做越好喺上面係啦。咁就講咁多，其實都係俾啲數據或者俾啲即真實嘅情況，大家睇會有說服啲。就係你見到佢個客户其實係好多，譬如你見到一啲歐美嘅車企啦，啊，同埋一啲國內嘅品牌或者日系嘅品牌，其實都係佢嘅客嚟，佢都真係幾多嘅，即唔會一兩個客或者係係咯，唔會係一兩個客就佔據佢好大嘅一個生意嘅份額嚇。咁所以整體嚟講，我覺得德賽西威呢間公司其實係從佢 product mix 啦，或者佢嘅客户嗰個嘅客户嗰邊嚟睇，其實都係真係唔錯。咁就股價方面咧，我 observe 到就佢其實同其他呢幾間公司個股價嗰個走勢其實就真係好近，好相近嘅嗰、那個，即係個方向性。咁當然佢個 manager 或者佢會升多啲或者跌多啲，咁就但係佢個方向其實就真係跟得好貼嘅嚇。咁所以大家如果係買佢嘅話咧，就最好睇實呢幾隻佢哋係咪真係升緊咧，定係而家其實大家都落緊去，但係德賽西威上緊去又覺得可以買，咁其實未必係嘅，可能係。德賽西威今日突然間即係好少少咁樣，咁係會有機會係跟翻落去咁樣，咁所以大家都係睇住佢嘅嗰個即係佢啲 peers 啊，係去炒會係安全少少。咁就最後就睇埋佢嗰個嘅 valuation 啦，大家睇到呢個係佢 PE band， 咁就其實喺而家呢個位就叫做歷史上係叫做比較 fair 嘅一個位，咁又未去到話好高或者好低嘅情況啊。睇翻佢 P/E 嗰個平時，即係呢兩年嗰個分佈，其實都係維持翻喺呢個82-60呢個位置。咁而家去到90，咁都叫做喺中間啊。咁所以叫做 fair 嘅，我覺得即係以佢嗰、那個生意嘅一個 quality 嚟講，係咁就講咗咁多先，俾翻 Sean。唔該 Jeffrey。咁啊，阿 Ada 已經喺我隔離噶啦。咁大家有啲咩问题呢？如果大家喜欢我哋嘅频道，记住 subscribe 同埋揿钟仔，节目开始嘅时间咧就会即刻知道噶啦。